Good morning， 今日係我哋旅行第2日啦，耶！係啊，細路咧？有小朋友真係好搞笑啊！佢遮住個眼，以為冇人見到佢啦，哈哈。Mom， 做咩事啊 ？Can I get this？ 我想搽邊度㗎呢個？呢度就係食早餐嗰度啦。我哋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可以去 Murphyland 噶啦，一出去就有噶啦，個樂園喺出邊咋。10分好啊！啲家姐，我哋嘅酒店啊，我哋一出到嚟就已經去到個樂園啦。係冇人嘅，因為我哋9點鐘提早入園。Murphyland 就喺嗰度啦，衝啊！哎呀，我哋啲行李啊，家姐。佢幫我哋送到去大門口啊！邊個門口啊？快啲啊，禮婷！電動車有幾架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架，10架啊有。Could you write down your names? 耶！哇！好快啊！係咪坐火山車啊？驚唔驚啊，細佬？好唔好食啊？你睇黃姨。好驚啊！呢個迷宮好黑啊，周圍都係驚啊！我哋搵唔到出口啊！我哋要搵翻個出口啊！你好似搭 lift 咁樣。好啦，行啦。好幸運啊！哇，好運啊！恭喜大家走出呢個迷宮。吓？再嚟！你哋唔驚咩？但係我驚。我有啲驚。好驚咩？好驚咩？喂？好驚啊！係巴士蛋糕，會唔會一齊食啊？飽晒未？首先一人拎個杯。What？ 點解我哋一開嘅水龍頭就係朱古力嘅？哇！以樂有咁大嘅水龍頭，哇！真係好多朱古力㗎。邊個攞得最多朱古力呢？我哋睇下。哇！大家都攞得好多，睇下可唔可以再多啲先？我哋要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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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耶！食早餐。係呢間。喂，做咩啊？喺邊度你？出出，好啦，行啦。多啲。回旋木馬。哇 ，Hello！ 小公主。你係小公主。我係小公主嚟㗎。
你又係？你係邊個啊？哇！咦？喂！你知唔知你呢啲人咧係最靚？摩天輪，啲摩天輪有冇冷氣咧？梗係有啦。真係有。即係成件事旅行咧都唔係細路仔玩嘅，大人玩咯。見到車尾燈當你嘢啦！咪隻鞋跌咗。快啲啦，咪俾着啦。拜拜。唔搞啦，好啦，哦，係啊，我哋下一次先啦，下一次先啦。第一次再求你。嚟。我咁講啊，呢個摩天輪係全個樂園最好玩噶。係咪啊？真係嘅。家姐，我哋一齊嚇嚇麗麗先。Hello， 麗麗。Hello。你啱唔啱瞓啊？我眼瞓啦，咁點算啊？媽咪抱住你瞓一陣好冇啊？但係我有個酒店喎，我有個。原來落雨係冇得玩㗎。我揾翻啲朋友跟住。人魚。哦，點解有個人喺嗰度呢度？呢個我要喺呢度。咩啊？我要喺呢度。好。冇力啊！爹哋係靠你嘅世界，勁啲。我淨係推女團嘅咋。咁你咪女團經理人？女團我唔推噶。高啲。阿妹要嚟啦！阿妹小學雞，小學雞，我是小學雞。你嗰頂白色嗰頂帽啫。
細路，我家姐上車行啦，坐好坐好。唔得，媽咪抱係咪呀？好啦，媽咪抱啦。你7.08點。哇！嗱，等咗咁耐，仲唔係等呢下？都係團長犀利。我話俾你聽，團長呢個係神預測嚟嘅，一行到去，團長好嘢！最佳奇啦，哇塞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好嘢團長好嘢！一落到嚟即刻有得睇，團長好嘢啊！我嚇親啊！可以派飯未啊？明明熱到癲咗，跟住之後就落雨啦，睇我哋狼狽的樣子。你呢個造型係 GD 嘅造型嚟嘅喎。Wow, fantastic baby！ 有人嬲，有啲鬼。喂呀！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度啊？啊，我記住。有啲咩啊？廁所。係啊，有個廁所，有個化妝啦，廁所啦，普通廁所。跟住之後咧，有個秘密門，呢度係有個浴室，不過好細啫，好細啫。跟住呢個就係房，點解熄咗燈嘅？開咗燈。浴室係超級大㗎。呢個浴室超級大啊！跟住呢個咧就係如果俾人發現咗咧，就係可以喺呢度後門走佬出翻去出邊。跟住之後咧，除咗呢間房，唔知喎，有呢個大廳同埋大廳，大過間屋嘅廳。跟住呢度係咩？廁所。又有個大房，同埋都係一個沖涼。哇！好，玩完。我坐住佢，接佢係咪先？Fantastic baby.